大家好，我係林淑敏，而家你問我答，又唔會喎。我覺得演員應該要嘗試唔同嘅角色，咁觀眾睇得開心，我就有滿足感噶啦。我諗啊，又唔使不停咁鬧人嘅，現實生活唔使咁樣做，但係排戲嘅時候要不斷咁樣試咯，試到有一個力係覺得 OK 嘅，咁就將佢演出嚟。我自己中意對上嗰套《愛回家》嘅《愛回家之百事入席》，我自己好中意嗰個角色嘅，因為嗰個角色就比較似我嘅，咁就係一個幾粗魯嘅人，有少少男人婆，咁同埋佢個造型唔使點搞咯，係啊。八婆又冇，通常啲人都話我真人靚過上鏡，咁但係第二句呢就會話你上鏡真係好肉酸啊咁啊。我自己想試下，其實都做過噶啦，一啲社會嘅基層啊，譬如劏房戶啊，或者係洗碗工啊咁。因為我覺得呢啲工種同埋呢啲階層嘅人呢，係比較容易被香港遺忘嘅。我兩樣都中意噶，主持呢就係做翻自己，咁可以不斷咁樣訓練自己嘅反應啦，同埋講嘢嘅口才啦。咁做演員呢，就係群體生活多啲，咁我自己好中意 teamwork 嗰樣嘢嘅，咁同埋對住個劇本呢，可以慢慢咁樣去推敲細磨，咁呢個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咯。我自己其實一路都好想喺工作裏邊傳福音咯，因為我自己係基督徒，咁成日都做得唔好咯，咁希望不斷咁樣做，又做好啲咯，做好啲自己就得噶啦，我覺得。我成日都要提自己要做正確嘅事。咁如果有時有啲嘢做到令自己好猶豫，究竟我做得啱唔啱呢？咁我就提自己嗰樣嘢係啱嘅，我就放膽去做。唔需要擔心，亦都唔需要理人哋點睇咯。咁同埋我覺得，如果我聽日我冇聽日嘅話，咁我今日一定要開心。係啦，要活在當下。如果想知多啲我嘅故仔呢，就要留意 My and Life 心活節。